歡迎嚟到高筆。哇！今日咧嚟講一樣歷史性嘅嘢，就係曾經呢個瑞典都有諗過去殖民嘅，但係可惜俾其他殖民老高手英國同埋法國打死晒，所以唯有放棄咗。今日我就嚟復興呢樣嘢，有啦，我嚟復興呢樣嘢啦。首先過晒嚟先，我都唔敢打。睇下先有咩人，我要知道有咩人。好彩嘅，好彩。睇下有咩人 ？What？ 阿根廷有人。唔記得玩現代好啲。現代我要唔要？我諗就有人非洲。我諗可以E4個。就 OK 啦。但都係要優先打咗佢先。打咗挪威先可以復興瑞典帝國。咁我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嚟復興吧。攞咗呢個之後，即刻有船。過嚟到先，點啊？我隻船呢？喺度，死我！我唔係啊，直接到你啊，跟住再。就係要搞一啲，哇！高手。哎呀！而家就要整呢個，我要確保我本地嘅兵係夠打先。仲有一個，去過去。哦，好彩，幾驚佢打我就真係死啦！呢個國家真係有希望，中國有人。What？哇，好強啊！咁慢，有成個人啊！等先你記得嘛？唔係啊，太嘥時間。總算係搞掂咗一個國家啦。睇下先，會唔會國家？OK，起返，我會死咗佢。我認呢個荃灣係本地，係啦。
哦，唔係，咁我咪同剛果唔係本土，哎呀，應該咁。係啊，飛啦飛啦！咁啊太開，佢又唔開本地咁搞錯。哇！高手喎、啊，跟住拍死我！我跑嚟呢度，跑嚟呢度都得。非洲就由我嚟統治咯，應該就係、真係要升啲嘢，我真係會佢會傳送啦。哇！我有啲驚喎，呢個殖民都會失敗。巴西同阿根廷打㗎，巴西嘅統治啊，真係要統治啊！跟住就美斯，幾位嘅。咁所以而家暫時都冇人發現到佢存在。就算你。想贏，但係好啦。我哋個目標真係打到，即係我真係得一個島，完全玩唔過。拉過嚟咯，隨機點嘅啫，應該做咗個數。跟住你去呢度，我哋再去呢度，跟住再升下先。我要睇下得唔得？你邊度突然間打人嘅？靠！得未啊？殺死狗！呢個呢個真係打咗都冇用，因為佢得一個島啊，跟住要嘥時間整戰艦。仲有長生燈咁你就，因為唔打埋佢，呢度打冰島嗰啲。哇！巴西統一，巴西統一，仲唔打開？睇下先，咁打唔打？跟住我就手動打分啦，真係唔係弱嘅，可唔可以秒戰佢？哇！好多人跳上嚟，再整多塊樹。中國大
佬，放我一陣。小龍其實好叻，哇！真係秒戰，瞬間冇咗一個國家。我真係要咁，我真係要哇！我以為佢對你一個道理，唔使啦，我為家去咯。其實咧，咁啊唔好用，以為就冇咗。咩？我希望打過啦而家。最後一個。哎呀！佢唔俾我真係頭痛。啊！如果我同佢做咗朋友，我覺得佢朋友都冇我真係。希望佢升唔起嘅，仲係 demo 咁，我賺。應該就係跟住剪得冇意思。係咯。我問啦，陣間下一個打你啦。冇咩好用。其實我已經差唔多重複翻以前嘅要做嘅嘢。就嚟贏㗎啦！有希望啦！佢就席捲成個歐洲。算啦，唔使。你令我嬲啊！呢度就係影片嘅結束啦，唔知今次大家覺得我玩成點呢？歡迎大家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下一次仲有啲咩玩？咩國家都得嘅，我都可以試下玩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